紹呢一件條子衫先。咁佢咧有一個好特別嘅紫色，亦都有一個濕塗嘅黑色。嗱，因為咧佢係右間再加啲銀紐嘅設計咧，令到佢濕塗得嚟都有一個反叛嘅感覺。咁你見到佢都唔會話 jam 實嘅腋下嘅。咁啊手就好夠長啦，着到個人好骨感好 slim。咁最正嘅咧就係佢啲 buckle 位啦。咁佢可以開咗一個 V collar，亦都可以保守少少都得嘅。後面亦都有一頂帽。咁我係簡單得嚟咧，但係又着落去會着到個人好靚嘅感覺。咁你見到我哋襯翻一個少少喇叭洗水牛仔褲啦，成個 Bohemian 嘅 feel 就出咗嚟啦。加翻個腰帶，完美。